Hello，今日咧，我就會介紹咧呢個火箭啦，同埋呢兩個球嘅。其實咧，呢個咧係互相複製嘅。不過我哋唔講咁多呢個火箭啦。我哋會講呢兩個頭先。而家拆開咗啦。而呢個咧都係拆開喎。不過咧，我咧就唔會講呢個噶啦，我會講呢個先。呢個咧改一改佢，咁就已經變成咗另一個。我改一改佢，複製咗之後咧，然之後就結合，咁就你睇下穩固咗啦。不過你其實都好容易散開㗎，嗱你睇下，咁就已經散開啦。唔使其實咧。我哋咧已經唔係應該話我咧就有呢個更加穩固嘅呢個，好，你睇，擰下佢，打下佢，冇事啦。你要咁樣四周圍都冇乜事嘅。咁你諗一諗下，究竟點解呢個打佢？搖佢都冇事，而呢個打佢就已經咁易散開。呢個搖佢就容易散開。好啦，今次已經完啦，拜拜。